今次本身咧，其實呢個 MV 係 for 廣東話加普通話版，但係因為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又真係好想4月好出到咧，咁所以我就好大膽地提出咗3首拍咗另一個 version 先。今次國語版嘅中間嘅 music break，大家會聽到係同廣東話唔同，而呢段 music break 係我本身自己 demo 嘅時候已經係咁樣寫嘅，係一個比較長嘅 music break。咁今次就同新嘅導演合作啦，本身我都諗住自己導嘅，咁但係最尾時間上有等等嘅嘢我都真係收控唔到，咁所以就將一啲諗法啊咁就交俾佢哋去幫我發展。咁呢個故事就係講一對情侶啦，跟住嘅佢哋好多唔同嘅節日啊，好 sweet 啊，好開心啊，好多回憶啊，咁但係最尾都係敵不過離散啊，最尾都係分開，都有好多好明顯嘅一個畫面同要求俾導演，就係我好想喺 chorus 嘅時候係一啲比較好 sweet 嘅畫面，但係一去到慢嘅地方就即刻變翻一個人，即係我想玩個對比。首唱啦，老實講都有壓力嘅，咁但係都冇理由唔唱啦，係咪都好中意？咁但係希望俾大家 feel 到嗰種情緒咯，feel 到呢首歌嘅感覺咯，feel 到大家好似俾一個浪一個浪一個浪咁冚我，然後最尾又有一個平靜，然後最尾又即係有個起伏嘅。近排自己都有時都會想試下寫，但係都真係唔係咁容易出到一首話覺得滿意喎，都幾好喎。所以我諗都要真係慢慢繼續去培養呢個習慣，同埋多啲經歷咯。我中意嗰類歌都係慘情歌，咁所以可能唔開心會有助我去寫咯。咁但係我又唔想唔開心喎，所以寧願寫唔到歌咯咁。